嗨，我又黐咗線啦！頭先我驚連續拍兩段會力機，所以又分開拍啦。今次就唔同啦，今次呢個就係普通詩啦。啱啱我整翻14，唔係14，哈哈，仲有40幾秒，唔拍住。好啦，大家翻返嚟啦，15體力，OK，拍得。再次搜查，唔好怪我啊！開始。好弱啊呢個位。唉，好差，算啦，都係先打嚟打去都打唔好，真失敗。升級，耶！哇，輔助券唔爭再拍埋抽卡啦咁。哇，正到你啊！輔助券，求 Marky 啦！3秒出1、2、3 ，shit SR，唔要，練習先。睇下呢一個嘅交換所有啲咩換先。如果有我中意嘅，我就一於決定要唔要嗰一張頭先嗰張。呢張幾好嘞噃，覺醒佢，賣咗佢。頭先嗰張嘅 Ellie 喺邊咧？未攞，賣咗呢張佢。呢張係唔會要。疏啊咁錯啊！拜拜啦 ，Eddie。耶！好啦，我哋去交換所交換另外一張嘅。呢個呀，好啦，我哋開覺醒啦。ちょっと待って。唔知覺醒咗之後咩咧？Shit， 冇得覺醒。我係咪應該頭先嘥咗張 Ellie？又要買咗嗰張面具。
算啦，今日拍住咁多先，遺憾收場，好啦，拜拜。